世一會計專業到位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一集嘅世一會計客戶實話實說系列。今日我哋好高興有Charles 上嚟同我哋做嘉賓嘅。Charles 你好。Hello Philip。係啊，Charles 你可唔可以同各位觀眾講一講你係做啲咩職業㗎？我咧就揸 Uber 嘅，咁就我揸 Uber 嘅話咧，就主要係收入都幾唔穩定啦，咁就同埋個稅咧就都係比較重啦。我就係對 self-employment tax 嗰度咧，其實我都一直都好唔平衡，因為即係我要交多半份㗎嘛。係啦。嗱，我可能好多觀眾朋友都未必了解到阿 Charles 講嗰個 self-employment tax 點樣。嗱，我同大家再簡單啲講一講 self-employment tax 咧，就係你計嗰個 social security benefit 嘅時候，佢計你個 earnings 嘅時候嗰個考慮因素嚟嘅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揀話schedule C 報好多 expense，咁你會減咗好多稅。咁啊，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即係無可爭辯嘅。咁但係而家個問題就係你減嗰個稅係你應該減嘅 income tax 定係 self-employment tax？ 咁好多會計師就會同你一味就係咁減，係咁減。OK，咁最後你其實未必會滿足到呢個40個點入邊嗰4個點，即係每一年你可以賺到嗰4個點，你未必滿足到。就算滿足到最後嗰個 benefit， 嗱你諗下 benefit 呢個問題就好大啦，因為係 lifetime benefit 嚟嘅。咁如果你因為一時即係貪呢個俾嘅稅少咧，而減咗好多嘅話咧，咁最後就係用你終生嘅 benefit 嚟作為代價嚟換嘅。咁或者 Charles 你可唔可以講一講點解你會揾到我哋？即係咩人介紹你？呢個都係緣分嚟嘅，係啊。今年咧我就想揾一個新嘅會計師嚟幫我再做個 tax return 啦。咁我就跟住我就醒起呢度有個鋪頭，跟住入嚟試下咯，係啦。可唔可以講一講，即係講少少啦？點解你會想換會計師先？好地地就唔會換嘅，但係你想換一定有你嘅理由嘅。係嘅，咁的而且確咧，我就本來個諗法就係話會唔會揾另一個會計師幫我做今年嘅 tax return，可以有多啲嘅 deduction 啊，交少啲稅啊。咁我本來係呢個諗法嘅。咁嚟到之後咧，的而且確稅都係計出嚟都係少咗嘅。咁但係我更大嘅得着，反而就係一來頭先講個 self-employment tax 嗰個概念啦。另外就係Philip都介紹另一樣安排，就係個 IRA。原來我可以透過 IRA 咧，本來應交個人稅咧，其實就擺翻落去自己個 IRA 戶口。咁即係其實幫自己儲錢啦。二來咧就唔使將啲稅白交咗出去。嗱，我哋可能就要同啲觀眾朋友講一講，我哋而家嗰個情況咧就係阿 Charles 咧佢係揸 Uber 嘅，所以佢嗰個tax return 上面咧其實咧有3個 taxation 要交嘅。第一個係 self-employment tax 啦，第二個係 federal income tax 啦，第三個咧係呢一個 state income tax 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哋身處 Illinois，我哋要交 Illinois 嗰個 state income tax 嘅。咁除咗呢一部分之外咧，咁阿 Charles 面對緊嘅咧，其實係 self-employment tax 同埋 federal income tax。咁我哋頭先有阿 Charles 提過話買呢個 IRA 咧，咁我哋 IRA 係可以做呢一個 traditional IRA 嘅。咁佢就係話買咗呢一個之後咧，就有一個 federal deduction，咁減低咗 AGI，從而減低埋個州稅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度我想特別提一提嘅就係話 traditional IRA 咧，有啲情況未必係只係減低呢一個 AGI 嘅目的而產生，因為佢同一時間佢可以帶到一個叫做 retirement saver credit 嘅 credit， 咁就係透過呢個 credit 去減低 Charles 嘅 federal income tax。如果假設佢買2000蚊嘅traditional IRA， 佢可以攞到1000蚊嘅 tax credit 嘅。咁而家 Charles 嘅情況就係佢根本唔需要咁多 tax credit，因為佢只係得600幾蚊稅嘅時候，咁佢就係可能買1200蚊或者1300蚊到嘅 IRA， 佢就已經可以令到自己唔使交任何嘅 federal income tax。同一時間嗰個 state income tax 亦都會即係因為個 AGI 減低而減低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就係報稅嘅時候留意一下啦，即係尤其是啲收入唔係好高嘅朋友，
咁當然啦，收入高嘅可能就係呢一樣嘢，可能你未必受惠啦。但係我哋寫會計係服務每一個客戶群嘅，所以我哋就希望大家有機會了解到。咁好啊，今日就到差唔多。Charles，多謝你嚟參與我哋嘅活動。唔該，唔該曬，Philip。好。